歡迎你到我哋嘅頻道。咁呢，今次我哋講嘅呢，就係關於如果喺機場收到件行李發覺爛咗點算呢？咁喺睇之前呢，請大家 like、share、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咁多謝大家嘅支持先。咁我哋而家去片。好，咁而家大家睇翻畫面呢，就話說呢，小弟咧就由香港去 Manchester 機場啦，即係搭飛機由香港出發去 Manchester。咁咧就遇到一個問題，就喺 Manchester 個機場嗰度咧收到件行李嗰陣時咧，就發現個行李咧就穿咗個窿。個窿有幾大咧？個窿咧就係咧你攞兩隻手指攝落去個窿度都攝到嘅。咁大家就知有幾大啦，兩隻手指攝到入去。咁幸好咧嗰個行李咧。只係行李箱上邊係彎咗，即係上邊係有穿咗個窿啫。咁其他位都冇嘅，所以咧小弟咧就感恩咧都可以咧推住件行李係嘛去搭車就即係去酒店咁樣啦，去翻 Manchester 嘅酒店啦。咁依條片咧就係幫大家遇到咁嘅情況點算咧？咁啊大家一定要睇到最尾，因為咧你唔睇到最尾咧，你咧蝕底嗰個係你自己啦嚇。咁另外大家都請 like、subscribe、share 啦，同埋撳個叮叮鐘，一有一啲最新嘅資訊咧，大家咧都可以即時收到。好，咁而家講翻個情況啦。好，咁首先咧，如果你係好似我咁唔好彩，遇到件行李穿咗個窿，咁啊或者件行李有問題啦，未必穿個窿，甩咗個 lock， 咁你都麻煩啦，係咪？咁首先做咩咧？睇翻下邊佢講到明嘅。You must report it immediately to our airline baggage handling desk in the arrival hall。咁你其實即係講咩咧？即係話你一定咧就要即時喺當場咧就其實側邊嘅啫。我記得我就好彩啦，即係喺行李收到嘅行李，其實側邊咧有一個咧就叫做寫住 baggage 嘅，即係 baggage 即係行李咁意思啦。咁咧你就行埋去嗰個即係行李嗰個櫃位嗰度，咁你唔使理咩航空公司噶啦，咩航空公司都係行去同一個櫃台噶啦，我答你。咁你做咩咧？咁咧你咧就要攞翻一個叫做 Property Irregularity Report， 簡稱 PIR， 即係講翻俾佢聽有幾彎你嗰件行李。OK， 咁跟住咧你去到之後咧。你如果唔識用咧 which is 我都唔識嘅，唔識用咧你就問，即係嗰度啲職員佢好樂意去答你嘅，就點樣用。咁我大概講俾你聽係點用嘅。咁首先咧第一件事咧，你要攞翻晒你嗰啲 boarding pass 啊、機票啊、卡啦嘢，你全部要攞翻晒。咁其實要入咩咧？首先咧你就喺嗰部電腦仔嗰度咧去入咧。即係機場嘅電腦啊，唔好翻屋企啊，係啊，最緊要講一次先。你件行李爛咗，你係千祈唔好離開，要即時匯報，係即刻。你一離開咗機場，我包你聽唔到，係啦，即係包你咧毛都冇條。OK， 咁所以咧就大家咧就要首先咧就去到呢個咁嘅即係所謂行李嘅詢問處啦，就去即係同佢 cam， 咁嗰度咧就會有個電腦嘅。touchscreen 嘅電腦，咁你咧就要入翻晒你 boarding pass 嘅嘢啦，即係張機票嘅嘢啦，包括嗰個航機 number 啦，包括你係由邊度去邊度啦，譬如今次我係香港去曼城機場咁先算啦。咁入翻你個航班編號、卡啦、時間、名，你香港嘅地址你香港嘅手提電話。或者你喺英國，譬如舉例，你喺英國係有個電話嘅，都照入晒落去。總之有咁多資料，有咁多資料。聯絡資料包括你個電郵地址都好緊要嘅。咁你入晒呢啲嘢之後咧，其實咧佢就會問翻你即係嗰個行李係點樣爛嘅。咁你入翻，譬如我話穿咗個窿，咁你咪話有個穿咗個窿咁樣啦。咁跟住咧，佢咧就會即場咧。要影個行李嘅，咁咧理論上嘅話咧，佢有架相機仔同你影嘅。咁我建議大家就揾職員幫手，係啦，因為你絕對唔知點樣影先得嘅，係啦，你一定要揾職員幫手。
就同你影翻穿咗個窿啊，整一個行李上下左右前後乜叉燒你都影齊，咁啊等職員同你影啦，係啦。咁你影完之後咧，咁咧嗱，你而家畫面睇嘅嘢你唔使跟住佢啊，你跟住我做嘅嘢就得噶啦，係啦，因為我好有經驗啦。今次 cam 完之後，我係收到錢嘅，我答大家收到幾多錢咧？一陣間話大家知，所以大家一定要聽到最尾。好，咁跟住你影完晒之後咧，佢就會個職員咧就會有嗰個 number 出嚟嘅。唔係個職員有 number， 係喺個電腦嗰度有個 number， 你即刻影張相。咁嗰個 number 咧就係 PIR number。咁我俾大家睇下個 PIR number 係啲乜嚟，我睇下有冇先啦。OK， 我呢度冇嘅，好，咁唔使噶啦，即係你有個 PIR number 就得噶啦。咁個 PIR number 做乜咧？嗰個 number 咧就係咧，你再 cam 錢嗰陣時咧，你要跟進嘅。你咁樣做完，即係嗱，大家冇以為，我喺機場咪報咗話，我件行李爛咗，穿咗個窿咯，又影晒相，搞掂收工。你以為收工啊？係啊，你以為咁樣收工，你啊真係收工啦。因為咧，如果係咁咧，你就乜都攞唔到，我包你。OK， 明唔明白？依個咧只係個開端啫。即係你咁樣做完之後咧，其實你唔會收到錢嘅。你唔跟進我包，你乜都冇，毛都冇條。OK， 做完呢樣嘢，最緊要係一樣嘢啫，攞個 PIR number 得唔得 ？OK， 攞住呢個翻屋企。OK， 咁翻屋企咧做咩咧？咁咧你咧就其實咧就根據翻嗰個職員咧就會俾張紙你嘅，一張 A4 紙。嗰張 A4 紙咧就有晒你 PIR number， 譬如我個 PIR number 係 MAN， 跟住航空公司個代號，跟住做個 flight number， 即係其實就係個 flight number 嚟嘅啫，即係嗰個機個 number。咁跟住咧，其實咧你搞晒呢餐嘢咧未完㗎，你翻屋企即日好做啦，即日上翻該間航空公司嗰個網站嗰度去再做一次，即係話俾航空公司聽啦。今次第二步話俾航空公司聽，你個行李爛咗，一定要做呢步，否則一毫子都冇。係咁，我講翻前少少先。其實當其時咧，嗰個即係行李，即係喺個機場嗰個行李處理嗰個櫃位嗰度咧，職員咧有話即場咧俾過一個篋我嘅。不過嗰個篋咧就細到無倫，新篋嚟嘅，我答你都 proper 嘅新嘅篋嚟嘅，但係個篋就細到無倫，等於我個原本爛咗個篋嘅一半都冇。咁所以我就唔要啦，係啦。咁如果大家你話，嗰個篋都啱使得嘅，即刻拎走得噶啦，係啊，冇嘢做嘅，即刻拎走，即時解決都得。不過我唔得，因為我個篋係幾千蚊嘅篋嚟嘅，唔係幾千，千幾蚊嘅篋嚟嘅，即係差唔多接近2000蚊嘅篋啦。咁所以咧，小弟咧就冇要到個篋。好，咁啊話說完頭，翻到去屋企做乜？翻到去屋企就去翻航空公司個網站嗰度，就再去俾翻 PIR number， 俾翻航空編號，俾翻 boarding pass 所有資料及你嘅所有聯絡資料，包括香港電話、電郵、香港地址，全部又俾一次。係，你冇聽錯，又俾一次啊！係啊，係啊，係咁噶。咁咧，你先係開始咗踢着咗 kick off 咗嗰個 cam 行李賠錢的程序。係啦，你先係開始啫而家。OK， 咁跟住我俾啲電郵俾大家睇。好，咁咧呢個咧就係睇翻4月23號呢個電郵啦。佢就其實咧就係你睇唔睇到啊？Form A 啦，即係 Form 嗰間航空公司。咁我就 send 咗個 email， 係啦。sorry， 應該係話間航空公司收到我上網即係講話我行李彎咗啦。咁佢就 send 個 email 俾我啦。就4月23號 send 個 email 俾我，就即係大概內容就話多謝啦，我收到你嘅資料。咁咧就你要點樣咧？睇唔睇到啊？佢話你咧就要有一個 scan copy of original purchase receipt， 即係嗰個行李箱你當時買入嗰張單係啦。你係原本單又得，或者你係嗰個信用卡嗰張底單啊，信用卡扣數嗰個都應該得嘅。不過我好彩，因為我買咗3日嘅隻行李箱。咁所以咧，我咧就俾翻張原本嘅單去影相得㗎啦，唔好寄俾佢影相。OK， 得，影完相。咁你睇唔睇到啊？我4月25號已經話
喂，我收到晒㗎啦，我而家咧就send 個 copy 俾你，係啦，咁啊請你過目，咁啊喂，你記住啊，俾個 deadline 人哋啊，睇唔睇到啊？你叫佢快啲整啊，我俾咗個 deadline 佢㗎，係啦，呢個就係個技巧啦，你要俾 deadline 人，唔係3年你都收唔到錢 ，OK？ 咁跟住再嚟就航空公司，睇唔得啊？29號覆返我，咁就話咩啊？就多謝你嗰個資料啦，咁我收到晒你啲資料啦，咁咧你嗰張單我睇過啦，就會賠翻。嗱，我答你呢個數咧係基本上係我買行李篋個全數嚟嘅，因為我買咗3日咁大把，係啦。咁下邊嗰啲你唔使睇㗎啦，下邊嗰啲如果你幾耐就俾幾多，譬如你1年以上嘅買咗，咁佢得60成，咁呢啲就都 reasonable 啦，我覺得係咪？咁啊跟住你冇以為完喎，再嚟。你叫佢唔該你快快手手搞掂佢，睇唔睇到個 email？ 冇慳水慳力 send 多個 email 俾航空公司，叫佢快快手手搞掂佢。咁跟住呢，你咪見到4月30我 send 完呢個 email 呢，都梗係冇反應啦。隔咗一個禮拜5月8號，咁我就話俾佢聽，喂，你喳喳臨喎，你好快啲啦喎，係嘛？你唔好等啦喎。係嘛？咁我就叫佢，喂，你就即係 reasonable 啦，一個禮拜內你同我搞掂佢啦。卒之咧，我答你，我5月即係我就真係5月15號之前咧就已經收到咗呢個即係行李嗰個款項，即係入咗銀行戶口。係我提翻一樣嘢，當你去去嗰個即係嗰個公司嗰度報失嗰陣時咧，佢會叫你入翻咧你嗰個行李嘅。sorry， 你個香港收款即係你要收錢噶嘛，佢賠翻錢，航空公司賠翻錢俾你，你要收錢噶嘛，記得填翻香港的銀行戶口號碼落去，係啦，咁佢就自動入錢噶啦，即係但係你要跟住我，一路跟進，好似我咁樣用電郵跟進佢喎，係啦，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一個成功例子，就係話點樣可以即係喺個機場嗰度見行李爛咗，點樣去 cam 錢？咁其實大話我答你都用咗差唔多1個月時間嘅，唔係真係咁短時間你冇睇過我話4月23號走去同佢 cam， 其實我唔係4月23號到嗰個地方嘅，即係中間有啲枝節我唔講啦。咁但係大家都要計，就算我當你4月23號 cam， 你都搞你2-3個禮拜都最少嘅，係啊。咁仲要我不停跟進緊嘅，見唔見到啊？咁所以大家就醒目啦，要不停跟進嘅。咁最緊要行李爛咗，唔好離開機場，即時去個行李 counter 嗰度，行李嗰個櫃位嗰度 cam 翻，揾職員幫手，唔識唔好怕醜，揾職員幫手。幫完手之後未完，你再要去翻該間航空公司的網站嗰度去講翻呢件事，俾翻個 PIR number 個航空公司個網站，入翻晒你所有聯絡資料。係啊，又入多次啊，冇錯啊。最緊要入翻嚟香港收錢收賠款嗰個香港銀行戶口 number 落去。咁跟住呢，你就要不停同嗰個即係1個禮拜一次啦，就不停同嗰個每隔1個禮拜你都要跟進住個事件咯。就係問佢，喂，你幾時俾錢我啊？幾時俾錢我啊？每隔1個禮拜咁問，咁你就會收到錢啦。好，咁今次呢，我哋嘅分享係咁多。如果大家中意呢方面嘅片呢，就可以留言，或者大家可以 like share subscribe 我頻道，亦都可以下邊留言講翻，即係分享翻大家，喂，有冇類似咁嘅經驗呢？或者有啲經驗再正啲，係咪再快啲3日搞掂呢？咁可能我未發現到呢，係咪？咁啊，大家去即係分享呢啲資料俾我啦。最緊要下邊留言，係啦，同我say個 hi 都非常之感謝大家。好，咁啊，大家就多謝各位即係睇我條片啦。咁啊，下次再見，多謝各位，拜拜。